歡迎大家收看《衷心直說戲劇單打》。咁點解今日冇咗阿包生咧？因為今日嚟講套戲咧，係阿包生睇唔到嘅。但係呢套戲再唔講咧，就會 out 噶啦。所以咧，逼住我哋要出嚟講。咁今日請咗我哋嘅老朋友阿 Gary， 我親愛的日本電影編輯改版啦，咁樣全部咁咧就佢係版主嚟嘅。咁大家上 Facebook 睇到嘅。咁因為國寶咧，阿包生嗰邊完全睇唔到，咁我哋焗住要講啦。咁同埋我哋覺得講咗觀眾會更加了解套戲嘅。咁因為咧，大部分嘅好多嘅各方面都講咗國寶噶啦，寫嘅好，講嘅好。咁但係我哋今日咧就用一個唔同嘅角度去講啦。因為我諗我先簡單講下個古仔先啦。咁可能有啲觀眾真係未睇過個古仔嘅。咁古仔就好簡單，係日本嘅歌舞伎入邊咧，係根據一本書，係國寶啊，國寶嘅一本書，原本小説嚟，係小説係改出嚟嘅。咁拍成一套電影。咁入邊咧係講一個男仔，兩個男仔，一個男仔咧就係嗰個家族收養翻嚟嘅，有天分嘅。咁另外一個男仔咧就係嗰個家族嘅承繼人。咁但係兩個咧都跟嗰個歌舞伎嘅家族嗰度一路學嘢學落去啦，咁就發覺咧嗰個收養翻嚟嘅樣子天分仲高嘅，咁但係心尾對唔住啦，都係因為嗰個傳統咧係要俾家族講血脈啊，血緣，所以後尾嗰個男仔就有少少失落。但係最後尾成個電影嘅發展咧，又係家族有病啊，咁家族個病導致佢唔可以承繼啦，卒之揾翻呢個男仔去承繼，咁成為人間國寶。其實國寶人間國寶，我知呢樣嘢。咁但係入邊咧，劇情大約都係呢啲啦，做呢啲樣嘢好多人都講咗啦，未睇嗰啲大家可以睇，我都唔想穿幫嘛。但係入邊咧，戲中戲有6套嘅歌舞伎，佢哋係男人反串女人去做呢啲戲嘅啦。咁我哋希望阿 Gary 好熟呢啲嘢嘅，就講下對到戲有咩連帶影響。有啲人可能睇咗都唔明嗰啲戲中戲入邊帶嗰啲戲嘅感覺啊。嗱，咁Gary，交俾你啦。OK， 2026年補充下啲嘢先啦。係2026年第一次見大家，咁就生日加新年快樂啊！咁今次咧咁就有，但其實實質上嚟講咧，小説同埋個電影係會有啲唔同嘅。咁就其實實質上咧，國寶裏面咧，真係喺電影裏面咧有五套劇目啦。咁其實但係喺小説裏面其實有第6套。咁我哋陣間再講啦。咁其實每一套嘅劇目咧喺嗰個電影嗰個 flow 裏面咧，佢有影響到好多嘅劇嘅嗰個劇情咁樣嘅。咁首先我補充翻少少，咁其實就係話佢喺演完呢個真因其心中呢套佢非常之重要嘅劇目之後咧，咁其實嗰個兩個人嗰個分岔路咧，咁就開始就出現咗嘅。咁但係我唔講太多，因為仲有啲朋友未睇啦嚇咁樣。咁我想講，因為其實呢6套戲咧，就喺呢個劇情上面咧就會有啲唔同嘅影響咁。出現係啦，咁所以我哋都會介紹翻啲劇目啦，因為之前用文字講未必會好，即係其實寫晒出嚟咁，但係我用得都講一次出嚟俾大家去聽下啦。咁第一套就係啱啱開場嘅時候咧，咁就阿喜九雄咧，咁就喺班叔伯兄弟面前咧，咁就做咗一套叫做即暖雪關門。咁就係其實我直接啲講啦，咁其實一個關於一個惡人大戰一隻精靈嘅古仔嚟嘅。咁就係其實呢一套戲咧，就唔係講個劇情，又反而唔係話真係最重要嘅，而係喺呢個花井半二郎咧，咁佢第一次佢睇到阿喜九雄嘅演技嘅時候咧，就非常之震驚。而呢一個先至係成個古仔嘅其實第一個開始啦。其實我可以分幾個開始。第一個開始就係講阿半二郎見到阿喜九雄嗰個演技就非常之震驚嘅。咁就於是咧，咁就即係其實佢已經睇中咗佢噶啦。咁但係就嗰時都未發生嘅事，直到阿爸爸就即係因為幫派嘅嗰個衝突，咁就離世，咁就其實就直接咁啊令到佢得翻兩母子咁樣，咁啊成個
組織散咗，咁於是咁後尾其實我再補翻少少即係小説嘅劇情就係話阿媽媽係寫咗封信，咁就俾咗阿半兒郎，希望可以收留佢咁樣樣，咁呢個古仔先至正式開始咁樣樣嘅。咁去到後面咁就會去到阿花井家嗰度咧，就遇到阿俊介啦，即係我哋其實小説裡面佢一路都叫進寶，咁就我哋其實佢個名叫俊介。咁兩個就開始就因為就互相都係個所謂發展咗一個叫做亦敵亦友嘅關係，咁啊可以兩個都係拍檔，但係兩個都係互相暗地喺度競爭緊咁樣樣嘅。咁但係嗰度有冇劇目咧？嗰套嗱劇，我記得嘅就係佢哋一路練嘢啦，由細一路長大啦。呢度行得好快㗎，因為唔係嘥時間啦。咁個橫跨幾個時代，咁去到即係開始可以滿師啦。咁出嚟第一套戲係第一套戲咧，咁其實就係其實都未去到咁快住，因為喜久雄咧，其實開始見到話真係有興趣啦，已經係一套叫做《連獅子》嘅劇，呢一套都非常之出名嘅嗰啲叫舞劇嚟嘅。咁就係講緊一隻老嘅獅子咧，咁就會推啲細嘅獅子落山，咁就從而就希望個獅子自己爬翻上去，咁就通常都係一啲咧父子啊，通常父子同台咧，有時佢哋就會演呢一套咁樣樣就即係所謂一個叫做傳承嘅嘢啦咁樣樣，咁於是先至開始令到喜久雄係有興趣，慢慢咁樣去入到呢一個世界咁樣樣嘅。咁亦都隔咗大概10幾年啦，咁跟住其實已經講到話已經係18、19歲啦，咁佢哋已經即係開始要演嘅時候咧，咁就話叫佢哋演咗一套，咁因為嗰時演嘅時候咧，咁嗰個三友嘅嗰個老細咧就睇得起非常之睇起佢哋嘅，咁去到咧咁就要佢咁就第一套佢哋兩個一齊演嘅咧就係呢個二人藤良，而二人藤良就係講緊兩個少女嘅藤精咧，咁就係即係嗰種希望，即係嗰啲好渴望戀愛啊嗰啲藤壺花。係啦，冇錯，花嚇，係啊，嗰啲係啦，掉落嚟嗰啲啦，係啦。咁於是佢哋就會，即係佢哋就會成精咁樣咧，就喺度互相就喺度講，即係自己希望有即係戀愛嗰種咁嘅，即係嗰啲少女咁嘅樣嚟嘅。咁係啦，咁於是就兩個咁樣就一炮而紅咁樣去，咁一路咁樣去發展落去。咁再落去咧，咁就於是再 hit 兩個咧就定係紅到不得了咁樣，跟當然即刻追多俾佢哋兩套叫做呢個二人道成子。嗱，道成子呢套亦都係非常之有名嘅劇目嚟嘅。其實都呢排我去做，即係我做準備嗰陣時候咧，咁我再翻一次，咁我就睇咗就話其實本身都係其實主要咧，好多類型咧都好多都係一啲做少女嘅角色嚟嘅。咁做完啲少女角色就係話佢好渴望，即係因為其實佢哋兩個即係兩個少女，因為都非常之渴望戀愛咧，其實都係嗰類咁嘅劇目嚟嘅。渴望戀愛咧，因為個執念太深咧，咁最後咧兩個咧咁就成咗呢個蛇妖咁樣樣嘅。咁就全部其實最後啲 ending 全部都係最後即係執念成妖啊，跟住就換咗第二件咧，咁嗰啲換衫嘅過程啊，嗰啲個畫面上就非常之悅目㗎，咁亦都睇到大家係目定口呆咁樣樣。佢衫突然間飛咗嗰套，我突然間換啊，突然間掹。結尾電影係咪用翻呢套戲結尾啊？唔係，另外一套啊，咁嗰套就我哋再後少少先講。係。咁再落去就我哋而家一次過講晒嗰個 flow 先啦，係啦。咁第四套咧，亦都係呢套戲其實另外一個開始最重要嗰套戲，嗰套叫做《真因其心中》。嗱，《真因其心中》咧係一套真人真事改編嘅劇目。殉情嗰啲係啊，因為殉情，心中係其實心中呢個名好靚，但係其實喺日本嚟講咧，一見到心中就好大件事嘅，因為早有一年咧咁就日本有套電視劇叫做《昭和元禄落語心中》，而呢套戲個戲名，因為嗰時一套劇咧一出嚟嘅時候咧，就全部 hashtag 心中咧，咁嚇親日本嗰邊警方嘅，因為又話係咪真係有人要自殺要殉情，但係其實嗰個只係個劇名，今日咁成咗一個笑話咁樣樣啦嚇。咁其實真因其心中就係講緊就係因為阿男主角咧咁就因為俾人啊，咁就但係同一時間佢就同一個青樓女子咁樣就兩個起埋一齊，咁就覺得佢就好似俾人因為俾人老屈啊嘛，咁佢就非常之怨恨，咁就
青樓女子咁就為佢咁樣出嚟講嘢啦，咁佢就匿埋喺度就話如果佢真係要，佢都只能以死清白啦。咁於是去到最尾，咁呢件事就真係兩個都真係去咗殉情嘅。咁而家喺大阪嘅嗰個神社嗰度，咁就會佢擺咗真有其事。咁亦都係因為咁樣咧，呢個真因其心中咧，去到即係冇耐之後咧，咁就拍咗，後尾就俾江戶政府係 ban 咗，因為即係不良風氣嘛，因為係咁叫人去心中啊嘛，鼓勵殉情咁樣啦嚇。係啦，咁呢套戲之後咧，咁就因為其實嗰個古仔，大家有啲朋友睇咗都講啦。阿喜久雄最後係代替咗阿俊介去做呢個女主角啦。咁結果就係話，因為做咗呢，因為嗰段講翻阿俊介離家未就去到嗰度，係點解因為半二郎就嗰陣時就因為受傷入院，咁佢要揾人去頂，咁因為或者唔係俊介，係佢個師傅撞車，即係半二郎啦，係啦，半二郎撞車入院，佢就揾阿喜久雄去頂，係啦，咁啊紅晒啦。嗰一刻咧，咁其實就係話，因為呢套係即係佢哋呢個戲肉，呢個係戲寶嚟噶嘛。即係呢啲咁重要嘅角色，佢其實佢應該係要俾佢即係俾邊個做，即係代表嗰個人，就係咗個承繼人啦。咁點不知佢就俾咗阿喜久雄啦，個仔咁呷醋，個仔又唔係呷醋嘅，即係其實佢都知，即係其實佢哋屋企就係話，即係以人為財啦，咁就唔會話因為我個仔咁樣，咁所以佢就要去即係叫個仔要攞咗個角色，咁結果佢又冇咁做，而俾咗喜久雄，而喜久雄咧，於是咁就。即係咁樣咧，咁於是就一炮而紅，真係再紅啦。咁而家咁跟住俊介咧，就因為真係接受唔到個結果得嚟，又同埋佢知道自己嘅才能唔夠喜久雄嚟咧，咁於是成個人就真係崩潰咗，然後就離家出走啦。咁跟住咧呢個古仔嗰個年代，即係其實我可以講到就係話，大家都有升有沉嘅。咁一個沉咗若干咁多年咧，咁嗰個就升咗咁多年，咁一路去到橫跨咗成個80年代嘅，我嚟嗰個古仔嗰個 flow 嚟講啊，咁於是去到大家都兩邊都走投無路又好，咁嗰個又升得好又好，咁加上咁有啲老前輩又覺得喜久雄你可以翻嚟啦，咁樣於是咁就叫咗佢翻嚟，咁就兩兄弟咧咁就重新再去演多一次呢個二人道成子，咁但係當中咧就發現咗。原來即係花半家兩仔爺咧，都係有啲傳統，即係啲遺傳病咁樣嘅，即係大家都係同一隻病死嘅，係啦，唔好劇透咁多啦。係咁，但係後尾都只能講就係話俊介係為咗其實佢去到最尾，佢決定要再演多一次真因其心中，其實都係主要就係為咗去，即係為咗去即係解咗自己嗰個心結啦嚇。咁去到最尾咧，咁就最後喜久雄就做咗人間國寶啦。咁人間國寶嘅時候，佢演嗰套咧叫做露娘。咁露娘咧，其中有咁呢個就係電影同小説有啲唔同嘅。電影裏面就其實露娘只係出現咗一次，而就係老前輩嗰度咧，去演嘅第一次就令到佢哋話覺得女型係呢個類型係怪物嗰啲咁嘅樣，而去到小説版嗰個結局咧，小説版嗰個結局咧，咁就其實係喜久雄係做咗另外一套劇嘅，嗰套叫做檀浦兜君記，唔好意思個名比較巧啊，真係好巧合，因為日本其中有幾個類型嘅角色咧，都係啲真係國寶級，但係電影冇出到呢套喎。冇，因為真係好難。電影用翻邊套做健美？都係露娘，係啦，因為咧呢個兜君記嗰度咧，其實佢係非即係除咗體力好 demanding 之外咧，其實仲要即係呢個角色叫阿古屋咧，呢個類型係非常之難去演，因為佢又要去審判裏面咧，個劇情要審判咧，佢就要證明自己清白咧，佢係要彈琴啦，佢係要三味線啦，佢亦都要用胡弓即係拉二胡咁去證明自己嗰個純潔同埋心情。咁於是喺對於幾位演員，因為其實佢哋難度高，因為佢哋用咗1年半嘅時間去受訓練嘅嚇。咁真因其心中點解會攞到出嚟咧？就因為係中村，即係呢家
呢家人嘅姓中村噶嘛。咁中村呢一家人嘅戲寶嚟嘅，因為呢個真因其心中係要到1950幾年先至真正攞翻出嚟再演到今時今日嘅。咁呢個成個戲嗰個 flow 就係同佢中間佢嗰啲劇情其實，所以每一套戲嗰啲劇情同佢哋其實嗰個時代變化有啲拉楞嘅，同埋啲個劇情嘅進度，但係就唔係好大，但係有呢個嘢。如果知道埋咧，大家再翻睇咧就會正好多啦。係，其實都係咁講啦。其實除咗因為國寶呢套戲咧喺日本除咗大收之外，亦都令到歌舞伎嗰邊就真係好似完全翻山咗咁樣樣。因為早呢幾年咁講咧，我哋都有做過少少功課，就係關於歌舞伎嘅啲大概10幾年嚟咧，咁佢哋都其實都好努力咁去創新嘅。咁首先佢哋有改編呢啲動畫啦，《Naruto》又有啊，《One Piece》佢哋全部改晒嚟做歌舞伎啦嚇。咁甚至揾咗阿倉未來去同埋阿中村獅童 crossover 咗啦。咁跟住就佢另外一邊咧就開咗另一條線咧，就係玩一啲現代啲啊戲院啲嘅。咁亦都甚至係將一啲印度嘅神話改咗做歌舞伎，咁非常之好玩嘅。可唔可以咁講啊？呢個歌舞伎好似香港嘅粵劇，個圈啊，個圈係嘅，其實係㗎。但係佢哋日本人又分家族，一個家族即係個家咩家。係啦。咁但係粵劇咧就分師傅啦，中國人一套啦。咁但係佢哋嗰個運動發展都係式微嘅。係啊。所以突然間而家呢度係幫佢谷翻紅啲，咁啊多啲人睇。其實睇歌舞伎啲好多咧都係你經過嗰啲都惡巴掌啊。係啊，嗰啲大叔啊、大嬸去睇，咁就好少後生女嘅，但係而家好似多翻啲。而家直頭係一票難求嘅。據聞嚟緊3月咧會演呢個真因其心中咧，我哋都話應該都唔好諗住你會買到飛，你連隊你都排唔到。咁但係嗰個時代嗰陣時佢哋好紅咧，佢哋差唔多係嗰啲女仔心目中嘅偶像嚟噶嘛。係啊，所以喜久雄嘅第二即係個老婆阿森七菜咧。就仰慕佢，佢唔係，其實佢都唔係老婆嚟嘅，其實佢只係即係其實都算係㗎啦。呢個唔係佢當佢係佢服侍佢咯 SP 嚟㗎啦。但係就都有少少利用佢咯。其實一路都利用佢，利用佢嚟翻入個圈度。所以佢老豆嗰時睇佢鬧個團拳打腳踢佢鬧佢就頭話你呢啲咩腐敗嘅眼神。咁其實佢老豆先係最心水清嗰個。係啊。而介紹翻啦，阿老豆就係本片嘅歌舞伎指導嚟嘅嚇。所以點解可以攞到套真因其心出嚟？因為佢攞出嚟。同埋如果有啲睇咗，我想問 Gary， 套戲其實咧3個鐘都好啦，都拍唔晒個書嘅嘢。其實開頭咧佢就 rough cut，其實早排佢阿導演李相日咧喺美國嗰個放映會嗰度有提過，就係話其實佢哋 first cut 咧個 rough cut 係4個半鐘嘅。咁究竟會唔會有機會再重見天日咧？我哋唔知啦。咁但係好嘅一樣嘢就係話佢個古仔係壓縮得好犀利，咁所以其實你覺得嗰3個鐘頭咁，其實最後你翻 turn out 你個體感係得2個鐘頭左右。同埋我睇完都有啲唔滿意，就係高煙充希嗰段咧，即係無端端開頭細個青梅竹馬大總，突然間一個佢轉態跟咗俊介度走咗咧，咁呢度就係喺戲入邊係唔清又唔楚嘅。係啦，其實小説嗰度有交代好多嘢嘅，咁其實多咗句。你小説睇過咩出嚟？我睇啊，其實佢點樣去走咧？其實佢哋都知道就係話一個就知道自己已經冇咁嘅能力去再演落去。而女就覺得佢就喜久雄一路都話希望想做呢個世界日本第一嘅歌舞伎演員。咁於是佢覺得佢自己都留唔住佢嘅需，所以佢自己選擇離開。正所謂一個選擇離開，一個就真係領唔上離開，就2個就同一時間遇上，咁就係同是天涯淪落人。於是2個咁嘅就走咗咯。OK，咁點不知戲就交代得好粗枝大葉嘅，即係趕時間趕得犀利。但係如果睇翻大家補充咧，應該睇書就睇到嗰個重點喺邊度啊？係。我強烈建議大家應該睇翻書先嘅，因為書其實我哋其實咁講啦，睇完小説咧，大家都有個好強烈感覺，就係話佢喜久雄條僆啊德次其實佢應該要更加多。我聽你講仲有樣嘢㗎，入邊睇過戲啲觀眾知啦。入邊有個角色好似班主咁，嗰個係三浦友大啊嘛。
啊，唔係嗰個佢跟班嚟㗎，跟班啦嗰類啦，做嘢㗎。其實所有嘅有一段時間咧，喜九紅好慘㗎，俾人爆晒啲料啊，又話佢黑社會個仔啊，有紋身，其實全部衰嘢咧，戲冇乜點講㗎，係呢條友爆出嚟。係啊，小説嗰度寫晒出嚟，所以佢咁慘，俾人即係突然間一個好紅嘅神台跌到落去谷底，就俾人踩。其實都唔好話神台跌到落谷底嘅，因為其實都係嗰句啦。阿半二郎死咗之後，咁大家人走茶涼，因為冇咗個當家，大家都唔使要俾面你噶嘛。啲尤其啲老前輩，即係唔會再俾面你噶啦嘛。咁於是都冇戲好做啦。於是同埋嗰段段電影可能剪咗啦，同埋拍到啲拍唔到啲啦。其實嗰陣時應該好慘噶。阿深津菜陪住佢周圍去登台啦，咁啊登台，咁啊喺嗰啲咁嘅酒館仔度做啲咁啊歌舞伎扮女型，你知啦，啲馬佬唔客氣啊嘛，係啊，搞你啊，即係有少性侵犯性嘅搞你，咁啊好噏得啊打佢又成，咁嗰段戲我諗喺古仔書入邊咧應該都幾長。唔係，其實最重要係我想講就係話嗱，佢同藝伎嘅嗰段情啦。同埋佢中間佢俾人侵犯嗰度咧，其實小説寫得更加仔細，同埋個古仔唔喺度發，唔喺嗰個期間發生嘅，係好慘嘅。其實甚至嗰陣佢暗示咗佢係俾人喺拍戲嘅時間係俾人侵犯咗。係啦，有講嘅。於是佢就因為佢要療傷又好，佢要唞呢啲，於是佢拍完嗰套戲好辛苦，因為其實暗指其實有大家可以諗到一套比較經典嘅西片啦。咁我唔講，大家自己發掘下啦。咁嗰套戲咁後尾佢講佢要翻去京都度咧，就住咗差唔多大半年咧，佢先至成個人先至精神翻晒。咁所以咧，有啲人就係話佢對佢嗰個嗰個藝伎咁薄情薄恨，有個女又唔理嘅，其實咧小説嗰邊咧就冇寫到佢咁衰，所以因為其實我都係嗰句啦，佢拍出嚟，因為我咁講，其實有好多人都話個古仔好講啊，又或者佢講到搞錯乜都冇講呢個就點個人突然間失蹤咗，即係我都係嘅。阿德次即係佢嗰條僆咧嗰度咧。佢係一個非常之重要角色嚟，因為其實佢某程度上佢有令到喜九紅嗰個人生嘅點嗰啲有啲睇法咧，其實佢有少少影響到佢嘅。咁但係後尾但係戲裏面咧，反而雖然話阿德次就唔係好多嘢出現啦。咁其實大家留意翻嗰個細節上咧，咁其實佢有啲嘅 decorations 啊，或者有啲花籃你望一望咧，其實德次一路都喺度。而德次最後嗰個下場，我諗應該係成套戲其中一個最好嘅 good ending 嚟嘅，因為佢總之佢最後佢係發咗達，我只係講佢最後係發咗達，但佢點樣玩法咧，又係有啲估你唔到咁，所以大家我都覺得睇完戲一定要睇小説，因為小説係會將你所有嘅疑問全部答翻晒翻嚟嘅。同埋都係嗰句咯，日本人講血統嗰樣嘢咧，你唔係嗰個血統，講真句，如果唔係病啊，就算你喜九紅點叻咧。都唔會俾呢個國寶去做啊，都係應該係進階嘅。其實進階佢哋嗰套日本人嗰套社會嗰套潛規則嗰啲嘢咧，係好複雜嘅，講血統血脈啊，所以但係而家呢個社會仲有冇咁講咧？其實都有，不過有啲嘢就有啲人浮得太遠啦，係啦。同埋最後一句，如果歌舞伎嗰日都揾唔到食嘅咧，日本人好現實㗎，就唔會要㗎啦。係啊，而家仲係揾到食，仲係即係有觀眾有賣飛賣得好嘅。你話有朝日揾唔到食咧，日本人會一腳就伸咗啲嘢去，咁啊轉行去，好似有邊個發達轉行去賣生果好，賣咩都唔會再做戲嘅啦。同埋咧大家應該都留意到有啲演員嘅選角都非常之巧妙㗎啦。你池道隱啊，或者三浦友和個仔咁樣，即係其實佢哋揾嗰啲角色咧，其實都同佢哋現實嗰個血統咧，都有啲微妙嘅關係嘅。因為做老妖怪嗰個係好出名嘅一個藝術家嚟嘅，跳舞嗰個係啊，嗰個好出名啊！佢做乜似乜㗎嗰個咩人咧？唔係田中敏係啦，田中敏要注意，其實好耐已經睇黑社會片啦，睇中佢啦，做大佬好型嘅。都唔使講，其實再近啲少少啦，Perfect Days 裏面咧，役所廣司咪見到一個流浪漢咁樣個咧㗎，嗰個就係田中敏，嗰個就係啦，非常之但係佢其實係一個非常之犀利嘅舞蹈家，好勁啊，好勁嘅佢。係啦，所以其實呢
呢套戲其實戲內嗰個講嘅血統又好，同埋佢選角嘅嗰個血統咧都非常之微妙嘅。咁所以我哋有時睇完，你都話嚇，見呢個係三號有和個仔，呢個似到一嗱，似到一其實都係歌舞伎世家嚟。哦，係啊。咁但係因為礙於咧，你都知得其實歌舞伎咧就只能係即係傳統嘅歌舞伎咧就只可以係男角演晒，男人演晒。似到人係着阿俊介嘅阿媽嗰位。係啦，係啦，其實都歌舞伎世家。所以咧，其實有啲位就話啊，佢見到阿俊介嗰種恨鐵不成鋼嗰種憤怒啊，或者佢見到佢就話阿半兒郎話，我要繼位啦，我要做我要傳個位俾阿喜久雄。其實佢嗰下佢都話，即係其實佢將佢嗰啲表情，我覺得係佢將佢可能真係有某程度上，佢將佢現實嗰個心態完全投射咗出嚟嘅，其實都非常之 remarkable 嗰啲位嚟嘅。佢去到係啦，咁跟住仲有嘅就係三號有和個仔咁樣，咁三號有大咁樣，佢到係咁一嚟就係咁同阿喜雄講，你冇噶啦，你啲血統你啲血統全部都係你冇噶啦，你唔係佢血統，你冇噶啦，乜都冇噶啦。咁其實我哋都有個好地獄嘅笑話出咗嚟嘅，就話阿喜久雄就同阿俊介講話，哎呀，我真係好想飲你一啖血。係啊，有一段係呢咁嘅戲嘅。係啊。咁跟住咧，我哋喺度笑就話我唔好啊，遺傳埋你唔好啊，你嗰隻病遺傳病，你唔好飲咗嗰啲血，你就會遺傳埋。我哋笑咗好耐，但係其實血統呢一樣嘢，咁其實就係話血統重要啲啊，定係嗰個才藝重要啲？咁其實最主要就係講緊呢套戲咯。其實佢最重要就係電影講咗好多嘢，咁其實因為小説講咗好多嘢。而電影只係將好濃縮地，就係講緊喜久雄係點樣由細去到老，點樣去由一個黑幫嘅仔，係去到點樣成為一個人間好單純嘅一條，係平啲嘅。所以你話佢會唔會最佳外語片？我諗都唔得，因為如果我踩下啦，以睇戲角度嚟講啦，佢係唔悶，但係冇乜高潮啊。即係冇乜話啲感動位啊。高潮位冇乜嘅，但係我 compare 我中意睇另外一套又係呢啲戲嘅好耐啦，1989幾年嘅《天涯歌女》，韓國嗰套咧就感動位好大嘅，睇一係唱歌，有啲講個盲眼嘅歌女同佢爭好遠啦，咁嗰套咧就攞晒韓國啲獎掃晒，嗰套爭好遠，即係唔係導演問題，係個古仔多唔多啲咁嘅衝擊位？嗱咁講啦，我係原著黨嚟嘅，咁其實我首先講就係話，佢。導演李昌日啦，原著吉田修一同埋奧治佐道子三個編劇，同埋有編劇三個人。如果因為咧，其實佢哋三個 come up 係咁樣，佢哋都同意嘅話咧，咁我係觀眾咧，咁其實我會尊重嘅。咁但係我係一個原著黨，因為我睇完小説，我嗰時我兩三年前我睇完本小説，我已經喺度話，我個腦已經諗到成個畫面係點樣，即係差唔多可以即刻拍劇啦，唔使改咁滯噶啦。但係出到嚟就係話，其實係少咗好多嘢。但係我都講啦，就係話少咗好多嘢，咁我講唔到。咁當然我會失望嘅。咁但係喺個畫面上咧，其實佢又填補翻好多，我覺得算啦，都係畫面救咗個劇情咯。咁但係你話，如果將來真係有咗一個更加長嘅版本，可以交代翻更加多嘅嘢，咁我覺得希望啦。我希望有呢一日啦。如果戲院再上呢啲，我諗興噶啦，而家風林火山又係咁樣，呢套又係咁樣。又唔係都市傳說嘅，人哋唔係其實長版啊，長版嗱咁講啦，因為其實國寶喺好早期話拍嘅時候咧，其實本來話係分咗兩集嘅，咁就係兩個半鐘頭嘅兩個，因為呢個上集一個下集，但係去到正式公映嘅時候就唔知點解咧，就突然間 cut 一刀就剪到得翻3個鐘頭。咁於是而家就話，既然佢 rough cut 有4個半鐘，咁究竟佢會唔會有機會再俾佢重見天日咧？咁我都只能喺度等。我哋講長咗啦，平時包生都冇咁長噶，不過套戲都好長啊，所以長翻啲。咁如果有啲觀眾有咩問題可以留言啦。咁亦都可以希望包生睇到啦，佢睇完佢決定啊。咁我諗今日係咁多 ，Gary 有冇補充？咁我同觀眾可以。都嗰句啦，而家嚟緊香港就都會上 IMAX 版嘅嚇，咁大家都可以入場睇，用個
巨 mon 咧，就去睇一次呢個佢哋嗰啲畫面啊、嗰啲衫啊、嗰啲咁其實就非常之係正嘅，係啦，就唔好同埋呢套戲係應該要喺戲院睇嘅，冇喺電腦睇，唔好唔係電腦而家都未有，咁但係都係一定要戲院睇，因為呢啲戲係需要喺戲院睇先至會有佢嘅價值喺度，咁所以大家記住要入戲院咯，呢個就好，今日咁多，好，拜拜。好啦，拜拜。